千家灣前少少，即係大家記唔記得上個月咧，卓瑩同埋 Michael 傳道咧，就同大家分享過關於即係千家話嘅嘢啦。咁今個月咧就到我同阿康去分享喎。咁今次我記得咧，上次佢哋就介紹咗新校舍嘅由地下去到2樓，即係一啲嘅課室，佢哋係點樣去即係有啲咩特色啦。咁今日我哋會介紹啲咩咧？咁我哋就不如咧順住上，咁我哋繼續咧講埋3樓至到5樓究竟係點樣嘅咁樣。咁啊3樓咧，咁啊大家睇到嗰個平面圖啦，有少少細隻，不過我都可以分享下咧，就係咧，除咗一啲恆常嘅課室之外咧，咁啊亦都咧會有一個特別嘅課室咧，就叫 English Wonderland，就係一個咧英語嘅樂園啊。咁啊俾啲學生啦，第時都可以咧繼續喺個英語上高嘅能力咧，可以嚟去提升嘅咁樣。咁另外咧，亦都啦，而家咧圖書館咧就喺地下嗰層噶嘛。咁嚟緊新校舍嘅時候咧，就會搬咗上去呢個3樓。咁啊，會有呢一個咧巨型嘅圖書館。咁啊，繼續咧可以俾啲小學生啦，都可以繼續咧係睇到啲圖書，咁啊學習新嘅知識喎咁樣。咁啊3樓就咁樣啦。咁啊偉聰傳道4樓又點咧？嗱，4樓就真係犀利啦，大家都要留意，因為咧4樓就將會係我哋喺新校舍裏面大禮堂嗰個嘅位置所在。咁咧呢個禮堂點解叫大禮堂咧？就係因為咧嗰個禮堂佢嗰個樓底咧係比我哋而家係高好多嘅。咁當然嗰個面積亦都比我哋而家呢一個禮堂咧係大一啲啦。咁呢個禮堂就係比平日即係學校佢哋可以去集會啦。又或者有啲佢哋有一啲舞蹈隊喺嗰度咧，可以去表演。咁樣一個大啲嘅地方咧，其實更加適合咧，佢哋可以去發展佢哋即係唔同嘅一啲隊伍啦。咁至於我哋即係教會咧，亦都會使用4樓呢個禮堂去做我哋主日崇拜嘅一個場地嚟嘅。咁喺嗰度咧，我哋其實去視察過㗎啦。咁啊，佢哋其實而家已經將嗰啲地板咧全部起晒。咁啊，即將會換一個咧全新嘅一個嘅地板咯，咁所以都係一個好理想嘅一個嘅環境啦。咁至於除咗禮堂之外咧，喺嗰度亦都有2個特別室嘅，分別有一個 STEAM Lab 同埋呢個創科嘅教室。其實都係咧可以透過即係呢2個地方啦，都可以讓即係啲學生都喺嗰度咧去學習一啲關於科學或者資訊科技嘅一啲嘅知識嘅。咁啊4樓就講完啦，不如我哋再睇埋5樓啊。咁我哋講埋最後一層啦。咁啊而家地下嘅校園電視台咧，第時就會一搬就搬翻上最高嗰層啦，就會喺呢個5樓係啦。咁啊除此之外啦，咁亦都有一個咧叫學生嘅活動中心咧。咁啊第時就會裝晒一啲咧4面鏡咁樣㗎，咁啊方便咧嗰啲嘅學生啦都可以譬如做啲練習啦，譬如啲舞蹈練習啊咁樣啦。咁同埋另一個咧，我睇個名嗰度好勁嘅數據運動場，係即係數據又第時點結合運動咧？呢個我好期待嘅。咁啊，先賣個關子先。咁啊，第時咧我就拭目以待，睇下咧究竟呢個多用途室咧點樣可以即係配合啲體適能嘅計劃咧，可以喺啲運動啊、啲表現上高咧提升學生嘅啲表現啊咁樣。咁啊，我哋講咗好多平面圖咧，咁我偉聰傳道有冇啲圖可以實質圖俾大家睇下咧？咁我就有一張嘅，大家咧可以睇一睇。而家咧，因為其實佢哋校舍嗰邊其實都一路進行緊一啲裝修工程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就算去影相咧，可能都係見到好多即係喺度整緊嘅一啲嘅狀態。咁啊揀咗一張啦，就係即係喺個禮堂嗰度，其實而家已經安裝咗一啲全新嘅冷氣同埋一啲 LED 嘅光管，會襟用啲嘅。咁啊暫時係咁多啦，佢哋都密鑼緊鼓喺度進行緊工程㗎啦。咁希望即係呢一個都可以成為一個我哋將來可以去好安心、好投入，可以去崇拜嘅一個場地啦。呢個禮堂。好，咁啊，我哋今日嘅分享就差不多啦。咁啊，大家繼續可以咧留意住我哋呢個千家話。咁啊，繼續今日嘅短片或者上幾次嘅短片咧，其實我哋都上載咗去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嗰度嘅。咁大家咧可以密切繼續留意啦。好，咁下個月再見大家。